呢個刻斧偷心，顧名思義就係向住心窩嘅地方插嘅。具體係點樣做？去片。其實喺動作上咧，就係一個虛步啊，咁樣向前插。但係咧形態上係咁，但係唔能夠拘謹於係一定要咁樣做。其實虛步就隱藏住彈腳，所以咧呢個一插一翻嘅時候就可以彈腳。對方擺個格鬥勢嚟側身嘅時候，其實咧我哋要用呢個掌法咧，就肯定唔會咁樣去做嘅。咁呢個掌法有咩用咧？對手一打直拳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一摸隻手咧，如果係我哋咁樣攻擊呢度咧，目標太長遠，而且佢後手咧就係護住個面嘅，而我哋呢度咧就已經係到咗噶啦，放入去個格旯底，就略咁樣呢度一移個身，就插入去格旯底。具體睇動作示範。今期我哋就係講咗呢套少林拳嘅第一個動作刻斧偷心，接住落嚟我哋會仲有更多嘅拆解，多謝關注。